呢次我真係唔用牙籤啊！佢咧，哇！What the？ 我重新俾你哋聽一次啊！係啦，記住喎，重新聽多一次嘅話咧，你要咧掹走呢個再插翻落去，但係咧佢冇顯示過係咩腰帶嗰個音效，即係嗰啲拉打嘅，估唔到啊！無限錘啊！咩料啊？哇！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萬能錘嚟啊！呢個錘仔咧真係萬能噶，講真。喂，你試下先知喎，呢次我冇用牙籤喎，嗱，大佬喂，你試下唔用牙籤都得噶，你咧只要快少少就得啦。你咧插嚟插去，插咁樣就得啦，唔係用螺絲嗰種插喎。OK。上次咧係超級戰隊咯，而家就係嗰個呢個腰帶嘅，嗱變翻錘仔啦，係咁咯，所以咧有可能咧你唔使用嗰個牙籤之後咧。咁呢個咧就自然會出現嗰個龍騎啊、快啊，仲有嗰個呢個腰帶嘅嗰個拉打嘅音效。如果係會散嘅話咧，就要加多一個牙籤咯，你要加牙籤落去先得㗎。第期嘅話咧，我就唔知點好啦，睇下先。咁啊，所以話咧，佢呢度咧。如果係冇嗰個嘢嘅話咧，你咧加埋個牙籤落去，準會獲得嘅第期嘅音效。唔係準㗎，總之咧佢應該係中間嘅，所以有啲難啊！你嗰個莫名其妙獲得新一，唔係應該係話莫名其妙發現多一個新音效啊！黐線嘅萬能錘啊！呢個萬能錘啊！各位應該要買多一個錘仔啊，雙錘啊！到時咧你咧發現咗一個兩個 five 嘅話咧，咁真係恭喜你咯！所以你要買定多一個錘仔。冇錯，錘仔當然要兩個啦，但係腰帶嗰啲嘅腰帶嘅話咧就唔需要有兩個噶啦，你只需要用呢個，你連腰帶都唔使，你連多一個腰帶都唔使，淨係得一條腰帶就夠啦，唔使兩條噶。
唔使兩個蒙面超人腰帶嘅，即係呢個蒙面超人嘅腰帶啊，唔使兩個，直接一個就夠噶啦，黐線嘅呢個強啊！